我好盡力去做嗰場戲啦，去演啦。導演亦都係走咗出嚟，即係佢直情去到某個位，佢唔睇 mon，佢走咗出嚟坐喺我嘅對面去 push 我。因為導演有學過一啲戲劇堂啦，咁佢用咗啲戲劇老師嘅方法去 push 我嘅，真係崩潰緊嘅咁嗰陣時我成個人嘅狀態。但係當拍完之後，我睇到導演翻返去睇 playback 啦，咁嗰場戲差唔多拍咗10零分鐘，咁睇 playback 佢又用翻10零分鐘去睇嘛，咁我一路都 hold 住咗嗰個成個情緒嘅成個狀態都維持咗喺度，但我又望到小天導演佢皺眉頭喎。佢冇一個好滿意嘅表情話俾我聽喎，咁但係嗰場戲係嗰一日嘅最後嘅一個shot 嚟嘅，一個 take 嚟跟住好多嗰啲監製啊、製片啊，甚至係啊，成個製片組企喺我隔離，全部用晒喺度，即係意思就話喂，好收工啊，冇錢啊，冇 OT 啊，大佬好大壓力，我見到佢好大壓力，但係佢就係佢覺得爭少少嘢，咁我唔知係爭啲乜嘢啦。佢覺得爭少少嘢，佢好似唔到佢嘅要求，咁佢好緊張，好大壓力，全世界都逼緊佢一定要嗌收工。咁佢呢個時候就行咗出嚟同我講：OK， 夠錢啦！哇！咁我個心梗係超級唔舒服啦，我用盡我嘅所有，我交晒俾導演，但係佢換嚟嘅只係一句 OK， 夠錢啊！夠錢，咩叫夠錢啊？係粗口嚟嘅呢句。咁我好心痛，好唔舒服，即係係咪我真係一個咁唔好咧？我係咪做得咁差咧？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咁我一路喺翻屋企嘅過程入邊，一句聲都冇出過，係咁不斷問自己問題，我爭啲乜嘢？我爭啲乜嘢？咁我翻到屋企，我坐喺床邊度都唔瞓，嗰陣時凌晨7、8點㗎啦，我翻到坐喺床邊度咁就諗咗好耐，就整醒咗我太太。我太太望到我就問我咩事，跟住我就即刻個情緒就出嚟，就同佢講話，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好，我冇辦法令到導演滿意，我令到佢只能夠嗌夠錢，我覺得我個心好唔舒服，咁我情緒好唔喺佢面前就流露咗啦。咁跟住我太太就好好啦，就整咗個麵俾我食，就叫我冷靜啲，我哋諗下咩解決方法，會唔會可以再拍多次啊？同導演講啊，主動啲啊！咁當我冷靜完啦，我諗住鼓起勇氣揾導演問佢咩事，我哋可唔可以嚟多次？呢個時候導演好好，佢主動揾翻我，佢同我講話可唔可以拍多次？我覺得你唔夠好，如果你再做好啲嘅，你一定會俾觀眾有一個更好嘅演員嘅形象。佢仲有好多説話嘅，我唔講太多啦，收埋啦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就係等你呢句導演，你唔好你一定要同我講㗎，因為你唔講我唔知點樣做。你同我，因為我都好想進步，我都好想去改變，我好想俾觀眾睇到我係有突破有唔同。如果你夾硬要咗嘅，咁即係都係以前嘅我咯。咁我就係好希望佢可以同我講，我哋一齊努力嚟嗰個。跟住佢問我可唔可以，我話梗係可以啦。跟住我哋係就喺第2日度。好多隻劇組咯，好多隻監製啊，即係排除萬難，求劇組俾多次機會我哋，跟住就係大家頭先觀眾見到嘅第二個版本。所以俾啲掌聲，好重要，好大家。即係頭先佢講話18日入邊，我哋係拍得好辛苦，但係佢都寧願犧牲一啲時間去接多一場戲俾我再拍多次，佢就係想我有更好嘅表現俾大家睇。所以好多謝導演俾咗機會我。多謝你嘅，好抽心嘅一個故事。好，咁我哋